各位師哥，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粉心知名啊！咁今日咧去深水埗啦、聯城嗰度咧買個金牌吊墜啦咁平咗少少啦，又唔係平好多平少少咁買咗佢啦咁6幅嘅呢個牌仔就係1錢1分74條9足金咁每兩就係33,800蚊啦平咗少少啦咁我俾個咁總數我買咗3,955蚊咁就係5月3號咁我認為咧而家啲金咧回少少一定會扯上去嘅咁今年蛇年啦咁買個蛇牌嘅吊墜仔啦都幾靚好新淨因為你買啲二手嗰啲金器咧，你要睇清楚，佢有啲又係或者花咗有一邊都或者攣咗咁樣咧你自己睇清楚，所以平啲啦二手嗰啲咁都係純正嘅金4條9嘅咁有晒嘅嘜頭火耗嘅咁唔錯呢個都唔錯咁今年蛇年啦係咪買一個蛇牌啦，佢後面有寫㗎咁就都幾好嘅後面個字都寫得幾好如魚吉祥，身體健康OK 唔錯咁每個月都儲一個咯，買一個咯係咪不問價買上去積少成多，咁譬如咧即係江湖救急我可以用下嘛係咪賣咗佢咁攞翻少少現金用下嘛咁講少少積少成多一錢咁買上去咁大家儲下啲金器啦係咪所以嚟講咧都係 OK 㗎唔錯咁我認為咧金價咧會扯上去佢會扯到上去咧3,500蚊美金一安士，佢曾經到咗㗎，咁而家回翻落去咁目標價嚟講係4,000蚊美金一安士咁大家諗下咯咁每個月出咗糧買少少咯買1錢咁咯積少成多嘛江湖救急可以咁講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拜拜。